點解你要配合佢啊？唔知啊，你是撚蛋啦。然之後你乜鳩做乜撚嘢要影？做乜撚嘢要影？係咯？可唔可以解釋？冇啊！你記唔記得我之前有問過？講下 Kobe 點樣啊嘛？其實我都已經唔好記得嗰陣時 Kobe 嘅第一印象。係中學師兄。啊，第一印象係啊，呢個人係咪唔識戴口罩？好奇怪咯。成日着住 Kobe 啊！咁依家咧？戇鳩仔。咪 cam 咯，真心。一錄呢個片咧，其實同 Mirror 咧嗰個連登嗰個評論3年後仲企喺度先講嘢啦，都係。你而家錄低我講嘅嘢咪就係3年後睇翻係嘅。依家同在學時期嘅何浩然有咩分別咧？以前係倔啲同埋容易稜角分明啲咯。佢嗰啲固執咧，同你填是非題咧，零分嗰啲人一樣，即係你全部剔晒私人，全部剔晒左，你得1半分嘅，就係佢就係全部都係揀翻錯嘅答案咯，即係佢永遠喺啲錯嘅時候要執咯。即係我唔知人哋係點樣諗你啦，或者我有聽過某啲人講就係話 Kobe 唔講啦，算啦，講嚟做咩啊？佢自己佢唔聽人講嘢㗎，講嚟都冇用㗎啦咁。但係其實佢內心係一個善良嘅人嚟嘅。咁我哋佢內心都係一個戇鳩人。其實你係勤力嘅，但係你啲煩懶。你咪真係好勤力嘅，我覺得你少少知有想做嘢嘅心嘅，我覺得你。佢冇乜變咯，其實做嘢都仲係寫緊嘢咯。我覺得如果以創作嚟講嘅話，團火冇以前咁旺嘅。可能男仔嚟講就會覺得好似冇咗團火，但係其實佢只係好沉穩咁做緊佢自己覺得舒服嘅嘢。同埋佢好中意食炒麵王嘅。咦 ，Kobe 你做緊咩啊？點解你係要 self healing 係咪而家？街中盼望你，我懂得靜候也是種福氣。有天等到你，然後我會勁勇敢，不會逃避，再學習容納你，嘗試緊記每點相處的甜美，能夠學懂怎親你哋會很回味，如有點情迷意亂，讓我去個遠專注地眷戀，而恒心亦不好說。嚟緊畢業咯喎，你準備做啲咩？我係諗住做嗰啲 content creator，咁我係等緊咩 offer？我等緊某 TV 電視台嘅 offer。4月中嗰陣時候嘅諗法係返住公司，之後可能夜晚再搞自己啲興趣，拍下啲濕鳩片咁樣。可能你啦，以前啲濕鳩諗頭會多啲，依家所謂拍鳩片，但係又唔係好似好濕鳩。未如願相戀，便學習得暖，談情如跳舞，間中轉個圈，從來未放棄嘗試最大志願，也不管這過程多麼辛酸，縱使尋常期又失戀，學習未會完，直到有一夜內心感到美麗大團圓，若快樂太少，但太多兜轉，從來未厭倦。從來未間斷，直到你走遠。唔係你個人變咗，而係你選擇咗點樣去表達。搞掂，得。我有火。大紙。喂，不如你試下 cut 一 cut 佢先。